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Sa，今日就再去Bath去遊覽，再影好多唔同嘅景俾大家睇。呢個係長版嚟嘅，所以我就係不斷講下成個過程，行咗30幾分鐘，咁樣睇咗邊啲景點咁樣咯。首先我哋就喺 Rachel's 嗰邊泊咗車之後，去咗 Bath 嘅 market 啦。咁呢個 Bath market 咧就有啲飾物啊、衫啊、咖啡用品賣嘅，咁就大概係一啲民族服咁嘅嘢啦。慢慢行到入去呢，就有其他賣芝士啊、賣蛋糕啊、賣咖啡啊、賣家庭用品啊嗰啲嘢喺度嘅，炸嘢啊、飾物啊啲咁樣，賣帽啊、賣飾品嗰啲啦。跟住我哋就再行入少少呢，你就見到呢，有糖鋪啊，跟住又有其他賣袋嘅鋪頭啊、皮具鋪頭啊。跟住而家睇下我想睇嘅呢個去到香港係幾多 km 嗰啲牌都喺度㗎喇，見唔見到啊？香港見唔見到？跟住我睇咖啡店，呢間咖啡店都 OK 嘅，其實即係佢係好靚嗰啲嘢，大概係咁嘅價錢，大家研究下啦。咁我就再影下咖啡店裏面係點樣嘅。咖啡店裏面呢，就擺咗好多啱嗰啲咖啡嘅，咁就可能可以喺出面剔咗一包咁樣就買啦，佢就俾你聞下啲咖啡味咁樣嘅，都 OK 㗎，其實即係唔算太貴又唔算太平啦，即中等價錢咁樣都 OK 嘅。其實今次我就冇買到，因為佢都冇乜人喺度，咁啊影下裏面有啲乜嘢啦，啲杯啊，嗰啲法壓壺啊、摩卡壺啊、手沖壺啊、煲餐嗰啲啦、茶啊嗰啲啦、咖啡啦。咁呢間就係咖啡店，好似波希米亞咁啊，佢啲燈咁樣，呢個直情呢間鋪頭波希米亞咁啊。跟住就去咗個壩嗰度影相。咁呢個壩係Bath係比較出名嘅一個流水隔住一個河流到去 Bristol 嘅呢個亞方河。沿住路行落去呢，側邊有啲咖啡店可以坐低睇住個河景啦，即係嗰個壩嗰個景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係行落去下低壩嗰個下低個位，咁就有呢個路行落去下低嘅，沿住右手邊就可以行到落去噶啦。咁又轉樓梯去到下低，咁樣呢個位就係個壩下低嗰度啦。咁我哋就喺下低嗰度可以影相嘅。呢個 view 咧都 OK 嘅，其實即係由下邊影上去都 OK 嘅。雖然上面影落去又有啲唔同嘅，咁下邊影落去就見到成個壩係點樣啦。你睇下呢個太陽神個樣啦，好擺喺中間咁樣，幾靚啊！呢個係迷宮嚟嘅，亞方河咁樣啦。就講呢條河流到去邊度啊？咁樣呢個水閘係點樣㗎？呢一條橋係點啊？其實佢有啲船可以遊覽船可以俾錢去坐嘅，咁但係我冇坐到就上返去啦又。跟住我哋呢，就一路行去Cathedral 嗰邊啦。咁個廣場度有人唱歌都幾舒服嘅，可以聽下佢哋唱歌。跟住呢個係Bath博物館外面咁樣咧，呢個位就係得影相咁樣，影到Bath嘅 Cathedral 啦。Bath 嘅 Cathedral 右手邊就係Bath嘅博物館啦 Museum。咁你想去就入去啦，因為都要20幾磅一個人嘅。咁我就第一次去嘅時候就入咗去啦。咁而家我哋就睇下行去Bath Cathedral。咁我就冇入到去嘅，因為都係去過，咁啊行下食下嘢，睇下啲店鋪啦。Jane Austen 嘅博物館咧，我都冇入去嘅，因為睇過啲片係好，即係唔係太多嘢。但係 Jane Austen 嘅就係《傲慢與偏見》嗰啲啦。咁上到去就有半月廣場同埋新月廣場咁樣啦，咁就入去成個圓形都係一個幾好嘅環境嚟嘅。咁佢就係睇咗唔同
嘅建築物啦，咁就圍繞一個圓形去結起嘅。咁中間就有幾棵幾百年嘅樹啊，定係唔知幾多年嘅樹，好耐歷史嘅樹啦，咁就好粗好大嘅。跟住我哋就喺度打卡啦，影好多相啦。咁呢個行程已經行到20幾分鐘噶啦。咁行多10分鐘左右呢，就上到去上面嘅廣場。呢個都係拍《傲慢與偏見》嘅一個場地啦，係一個幾靚嘅弧形啦。跟住我哋就去依圖就去咗 Witherspoon 食嘢嘅。咁 Witherspoon 就係正常味同正常味嘅，係就係類似英國嘅大家樂咁樣。我就食咗 tikka masala 同埋呢個 fish and chips 啊，同埋 burger 嘅我哋。都 OK 嘅，正常味同正常味咯。個環境都 OK 啦，即係普通巴咁嘅環境啦。呢個 Witherspoon。跟住我哋就翻去 Bristol 啦，回程啦。咁成個過程可能2粒鐘、3粒鐘左右啦，食埋嘢咁樣。咁我哋成個呢個行程就完結啦。鍾意嘅片可以 share 俾朋友睇啦。